道德經第3章：不尚賢，使民不爭；不貴難得之貨，使民不為盜；不見可辱，使民心不亂。是以聖人之治，虛其心，實其腹，弱其志，強其骨，常使民無知無欲，使夫智者不敢為也。為無為，則無不治。譯文：唔好標榜賢能，等啲人唔會麻木同不擇手段咁去爭；唔好將啲難得嘅財物當係寶，等啲人唔會起偷竊嘅心；唔好將基本需要以外嘅慾望強烈咁表現出嚟，免得搞亂民心。所以聖人治理天下，在於清空人心入面嘅貪念，使到百姓生活溫飽，將增強好勝嘅心轉化成和諧嘅德性，強健民眾嘅身體，要令百姓冇嗰種爭名奪利嘅聰明才智，冇貪念，令到嗰啲有聰明才智但品德修養唔好嘅人唔咁亂咁嚟。唔好自作聰明，唔好放縱慾望，用咁樣嚟做榜樣，就可以天下太平。現代啟示，千萬要記住，唔好成日話自己能幹，唔好炫耀自己比人識得多，唔好同人比財富，呢啲先至係真正嘅高明。道聰而用之或不盈，原係此萬物之中，錯其銳，解其分，和其光，同其塵，暫繫此或全，吾不知誰之子，象帝之先。成日保持虛靜，好似永遠都唔滿咁，就可以永遠用唔完，呢個就叫做道。水嘅深谷就好似萬物嘅源頭，人成日都感覺唔到道嘅作用，佢唔露鋒芒，純一冇雜質，收斂晒啲光芒，同世俗混埋一齊。深潭一清澈落嚟，你就會發現水入面都有乜嘢，平時睇唔到，有時又隱隱約約睇得見，呢個就係道。我哋見到嘅都係現象，都係道嘅作用，但係道嘅本體喺邊度？我哋唔知道。一樣嘢一滿就冇用，呢個係好重要嘅觀念。我哋成日鍾意滿，但一滿就會招損，所以最好唔好俾佢滿。